嗱，今日咧嚟到呢度咧，我哋咧有一位神秘嘉賓咧，就嚟咗我哋嘅會場嘅。咁啊，我依家咧請佢上嚟同大家分享下佢喺我哋長江三峽嘅點點滴滴，好嘛？就係我哋好有名嘅堂妹。Hello， 你好，堂妹。Hello， 大家下午好。Hello， 我係堂妹，好開心又嚟到呢個國際旅遊展呢度啦，中旅嘅呢個舞台上面同大家傾偈。其實咧，我前日咧先至跟住中旅咧去完呢個敦煌啦、寧夏啦、內蒙古啱啱翻嚟嘅啫。所以咧，真係話咁快10日嘅旅程又過去咗，大家咧又可以咧好快喺網上面咧見到我跟住中旅嘅團咧去咗邊度玩啊！喂，堂妹，係啊，我想問一問咧，嗱，咁我哋9月21號有一個包船啊，我知。頭先 Kelvin 講嘅地方我去過晒啦，有機會，但係咧前面嗰半段咧就未有嘅機會去，因為上一次嘅旅程我就主要係喺宜昌上船嘅，就玩咗後面嗰段咯，係啊。咁你覺得呢一個長江三峽俾你嘅感覺係點樣咧？嗱，首先咧參加中旅嘅團咧，無論西藏啊、新疆啊，我哋嘅呢一個世紀遠航啊，同埋包括我啱啱去完呢次咧，俾我嘅感覺都係咧，好飽啊，每一日都。每一日3餐咧有琳琅滿目嘅當地美食咧，確保你係試盡晒當地嘅美食之餘咧，你係每一日咧飲嘅水又非常之充足啦，玩嘅嘢又非常之充足啦，所以咧每一日都係好忙啦，好五花八門嘅啲節目真係。咁世紀遠航咧都係其中我覺得，哇！我估唔到上咗郵輪之後咧，竟然係每一日又係咁忙㗎喎。係啊，由我上船開始嗰日咧，夜晚一嚟已經有呢一個歡迎嘅晚會啦。然之後咧，其實我上一刻仲睇緊，哇！我間房幾咁靚幾咁靚，下一刻已經參加緊晚會㗎啦，已經係。喂，堂妹，我知道咧，作為你有咁知名度嘅一個藝人啦，咁你就同你爹哋媽咪啦，選擇咗去長江三峽。冇錯。咁你哋應該好多時都會係自由行啦，但係點解你會今次選擇我哋中國旅行社？最緊要咧，其實係爸爸媽媽聽到話咧，可以坐郵輪咧，佢哋就已經兩眼發光啦。因為咧，其實雖則你見到我平時有時都會自由行啊，去下唔同地方啦。但係咧，一講到咧，你話想全家又好舒適咁樣出動啦，然之後每一餐又唔使諗啦。咁其實係幾難嘅，加上咧我冇乜時間去 plan 啦，咁所以咧最好咧真係，呢個團得啦，呢10樣嘢我全部未去過，我阿爸阿媽全部未去過，郵輪體驗個個都想，哇，他條條咁樣，咁所以咧就即刻已經係可以落實報名㗎啦。即係其實咧，我發現啊，我同我阿爸阿媽去完啦，咁我阿爸阿媽梗係喺個朋友圈嗰度有 post 下咧，個個都問我，點樣報名啊？講你個名有冇平㗎？個個都係咁嘅反應㗎，有一定有。係啦，即係基本上咧，所有親戚朋友就對於一講話，上郵輪玩啊，佢哋嗰個我唔理去邊度，已經出動啦，我哋出發啦咁樣，已經可以一團㗎啦，應該係。咁堂妹嗱，咁我哋今年咧2025年嘅9月21號又包船喎，又可以慶中秋啦。有冇乜嘢嘅一啲貼士？有冇咩啲體驗可以話俾我哋廣大嘅市民聽先？係嗱，我覺得如果真係咁啱撞正節日去咧，非常之有節日氣氛啦，又可以同屋企人度過呢啲咁特別嘅時刻啦。咁另外咧，世紀遠航號咧，我自己親身上咗去咧，係真係新淨得好緊要。即係你每一個地方，一啲塵都冇嘅，即係乾淨到不得了啊！咁然之後咧，成個裝修啦，都係你會覺得哇，自己真係〜你俾呢個錢係真係得到一個 more than 呢一個錢嘅一個享受嘅，我自己覺得係咁樣。咁同埋咧，每一日咧，除咗佢哋會安排呢一個上岸嘅行程啦，係咪先？咁就算你嗰日你突然間我唔想上岸咧都得㗎，佢哋喺個船咧都有好多嘅活動可以俾你嘅。咁但係當然啦，你都去到嗰個地方啦，仲要去到我哋呢個長江三峽一個咁靚嘅地方咧，咁梗係要上下岸，跟佢哋去唔同嘅地方啦。咁中間咧，譬如我又經過呢一個三峽人家啊，經過唔同嘅峽啊，白帝城啊等等咧，其實全部都係中旅當地嘅導遊咧，都會有一個好貼心嘅講解。等你去到嘅時候咧，絕對知道自己嚟到呢個地方係幾咁珍貴、幾咁難得嘅，係啊。
係啦嗱，咁其實咧嗱，我哋除咗有呢個長江三峽，我哋今年9月21號呢個包船之外，我知道咧堂妹咧，你之前咧同我哋去過西藏嘅喎，你會唔會講下你喺西藏嘅點點滴滴，或者介紹下我哋嘅西藏團隊嘅一啲資訊俾佢哋聽下咧？大家有冇機會睇過我喺西藏嘅片啊？有冇睇過阿堂妹去西藏？哇！好多人岌頭喎，係啦，大家咧係西藏咧，我覺得都係屬於應該係一生人一定要去一次嘅地方啦，係咪先？咁咧西藏咧，大家就可以揀啦，去唔去睇首先你去唔去林芝睇桃花啦？因為3月嘅時候咧，林芝開滿晒桃花係非常之靚嘅，係啦，咁啊可以諗下去唔去追桃花啦？咁由林芝啊慢慢去經過呢個譬如呢個秀巴古堡啊等等啦，咁就過到去咧，真係入到呢一個拉薩呢一個地方啦。其實你話成個過程嗰個所謂嘅高原反應會唔會好嚴重咧？其實都唔算話好犀利嘅，即係你早1個星期嘅時候咧，食定呢一個紅景天嗰啲咧，其實大部分人咧都冇問題。同埋最緊要咧，中旅有一個好貼心嘅服務咧，就係咧全程咧係無限氧氣嘅。無限氧氣呢樣好緊要啊，因為咧嗰啲氧氣咧，你去知啦，去到景區咧100幾蚊支嘅，好貴嘅，80至120蚊支啦。咁然之後我發覺咧，咁我哋同團咧就有啲人就比較大反應啲嘅。哇，原來一日用嗰個氧氣量都幾貴㗎，即係如果你真係要計翻錢嘅話。咁所以咧呢樣嘢非常之貼心，就係如果你跟團咧嗰個氧氣就係 free 嘅咁樣啦，你自己中意點樣任用啦咁樣。好啦，咁啊講翻玩一下啦，去到布達拉宮嗰陣時咧，咁其實大家去到布宮咧，雖然係唔可以影相嘅，但係咧因為由林芝開始咧，當地嘅導遊咧已經開始同你講緊關於呢一個地方嘅故事。所以咧，當你入到去布達拉宮嘅時候，哇！你完全係沉浸式體驗呢一個地方嘅文化啊，佢講佢嘅呢一個宗教啊，好多嘅故事啊，都係非常之引人入勝嘅。咁所以我去到手信嗰 part 咧，就難免會跌啲錢啦，係啦咁樣，係啦。買咗啲咩啊？買咗哇！好多嘢可以買㗎，但係咧，我想講啦，譬如到呢一個布達拉宮去完之後咧，我哋仲有機會去另一個非常之大嘅寺院，就係呢個大昭寺啦。咁嗰度有一個服務咧，唔係服務，應該係咁講，一個非常之好嘅一個體驗啦，就係一個貼金，為嗰個佛像去貼金嘅一個體驗。呢樣嘢咧係真係好難得嘅一個機會嚟嘅，即係有機會俾你去做呢個咁神聖嘅任務。我自己就會覺得就算係需要用少錢咧，都會去做嘅，因為咧真係保你哋全家人平安。我喺呢個台度講好似好賣藥咁，唔好意思啊。但係即係因為我都幾信奉呢一類型嘅事情啦，咁我都咁難得嚟到拉薩呢度，我梗係希望大家都可以有一個機會可以保佑呢個全家幸福啦。咁所以我都有做到呢一個事情嘅。咁所以咧，大家去到嘅時候，記住喎，堂妹咧係話大昭寺咧係可以有呢個為佛像貼金嘅服務嘅。當然唔係你自己貼啦，得掂嘅，梗係你俾錢俾呢個當地嘅僧人啦，佢哋有專門嘅僧人去負責做呢件事嘅咁樣咯。咁呢個都係我會覺得係幾特別嘅，係啊。係啦，嗱，咁多位你哋都聽咗堂妹介紹咗我哋呢一個長江三峽啦，又聽咗佢介紹咗我哋嘅西藏啦。咁我知道咧，堂妹你最近啱又去完呢一個叫做內蒙啦、敦煌啦、寧夏啦，係啦。甘肅、敦煌、青海、寧夏、內蒙古，一次過又用10日，又玩咗一次啦。咁你又覺得7、8月份依家嚟緊或者下半年，你會有咩好嘅一個體驗話俾我聽？我哋要去邊度玩啊？係嗱，咁咧我啱啱去完呢一個敦煌啦。咁敦煌咧其實都係大家聽就聽過啦，但係真正踏入呢個地方咧應該冇。同埋最緊要一樣嘢咧就係我而家先知道，原來香港係可以直飛敦煌。咁起碼係慳咗半日嘅行程，咁呢一個咧都係中旅獨有嘅一個包機服務啦。咁然之後去到敦煌嘅時候咧，咁去到呢個月牙泉啦、鳴沙山啊等等咧，咁已經一落地已經可以有機會俾你感受到嗰種沙漠嘅玩意㗎啦，有咩越野車、騎駱駝啲等等啦。但係我覺得最好玩咧就係寧夏嗰段，大家有聽過呢個星星酒店啊嘛，係咪啊？
星星酒店啊，即係喺個沙漠裏邊嚟嘅。上網都會見到啊，星星酒店。喺沙漠裏邊。係啦，喺沙漠裏面有一間好靚嘅星星酒店啦。咁咧如果你7、8月去嘅時候咧，我哋今次去咧都睇到少少星啦，但係7、8月咧，當地嘅朋友仔就話咧係真係滿天都星空啦，真係就非常之靚嘅一個體驗啦，真係會係。咁咧同埋咧。星星酒店係位於咩地方咧？就喺寧夏嘅呢個叫沙坡頭嘅地方。哇！呢個地方好玩喎，我都真係咧一個係啦，一個樂園你話俾你聽，大人細路去到咧，我哋嘅大朋友係絕對可能係玩得好開心過個小朋友嘅。嗱，首先咧，我哋會喺呢一個黃河邊啦，嗰度有條玻璃橋可以穿越呢個黃河啦。咁另外咧，你唔玩呢個玻璃橋太簡單啦，黃河太簡單啦嘛，你可以飛過去，飛越黃河，呢個真正嘅飛越黃河，呢個就好玩啦。咁另外咧，仲有咧，咁因為嗰度會睇個超級大嘅一個大斜坡，一個沙漠嘅斜坡嚟嘅。咁咧你就可以玩嗰啲滑沙啊，或者簡單啲坐下嗰啲 chairlift 啊，即係嗰啲 chairlift 即係發嗰啲。類似於我哋吊車係啦，吊車啊咁樣咧，去玩其中一邊嘅沙漠啦。咁好啦，我哋再坐另外一架景區嘅車。呢個新疆喎，呢個唔關事㗎嚇。係啦，咁咧咁就去呢個景區入邊咧，哇！真正嘅大沙漠。首先嗰度咧，你哋成日咧有冇細個弟有冇睇過呢一個尋找他鄉的故事啊？你去到嗰個沙漠嘅時候，你嘅心裏面就會響起呢個噠噠噠滴噠滴噠噠，咁就可以響起呢個音樂。哇！嗰啲駱駝咧，真係一個梯隊嘅駱駝咧，就經過嗰啲沙漠，然之後咧，你就算幾遠拍落去咧，都係得山同駱駝㗎咋，真係個地方係大到咁。OK，咁然之後你梗係行埋去，真係坐喺個駱駝度咧，真係好好地玩20分鐘咧。哇！呢個就好玩啦。咦？哇！呢個係喺內蒙拍㗎。嗱，呢個就係內蒙，啱啱拍翻嚟嘅。啱前日拍翻嚟嘅，前日剪嘅。嗰個位置係邊度咧？就係一個烏察哈達，烏蘭哈達火山。咁咧係一個火山帶嚟嘅，大家知唔知道原來？你去沙坡頭。中國係有呢個係啦，中國係有呢個火山帶，我都唔知。呢個鄂爾多斯草原啦，呢個叫內蒙部分啦，翡翠湖喺敦煌啦，呢個係哇，呢個酒莊不得了，你見到着到咁 elegant 就知唔簡單啦。呢個咧就係呢一個鹽湖，頭先個鹽湖係啦，茶卡鹽湖。嗱，呢一個咧就係會本期特別登場嘅人物啦。嗱，特別登場人物啦，中女嘅代表嚟嘅，佢咧唔係嚟及住我，佢係自己去玩嘅 OK，咁所以大家可以。係啦，大家可以睇下佢玩咗啲咩出嚟啦，即係變咗咧呢成個旅程啊，唔係淨係我話，大家可以聽到其他人有咩感覺啦。咁咧其實喺呢個頭先講到咩啊？沙坡頭仲未講完，沙坡頭大家一定要去，我真係你見唔見到我幾咁中意呢個地方？又有得玩呢個越野車啦，呢個騎駱駝就簡單啦，越野車真係好玩到不得了，我每一下都覺得自己係去緊呢一個速度與激情咁樣啊，係啊，你唔好因為自己嘅年紀而唔玩，咩年紀你都應該去嘗試下呢個體驗，真係咧，真係不得了，係啊，你都好似應該玩啊嘛，係嘛？沙坡頭我有去過，係吧？但係我可能我自己驚，我唔敢玩嗰個，衝上衝落，衝上衝落。係啦，寧夏咧嗱，寧夏嘅沙漠地帶非常之多，咁我哋咧仲有機會去到呢個五湖穿越啦。咁去到嗰度嘅時候咧，嗱其他嘅旅行社可能係得3湖㗎咋嚇，但係5湖穿越咧就可以俾你睇晒5個喺沙漠裡面嘅湖，嗰啲湖泊咧全部係因為嗰啲礦物質而形成唔同嘅顏色。你有冇見過紅色嘅湖泊啊？有幾個湖泊咧係青綠色，中間咧因為佢再有啲青苔啊等等嘅一啲植物咧，變成一個眼睛。咁呢啲全部都係我諗唔係好多地方睇。如果你真係要哇搭個飛機要去到歐洲10幾個鐘頭，但係唔需要。你而家咧可能搭去我哋中國呢個內蒙。已經中國寧夏已經可以睇到呢樣嘢啦。咁頭先咧，大家見到我喺呢個火星登陸啊，可唔可以播多次啊？呢個火星登陸咁勁，可唔可以播多個火星登陸嗰個片啊？火星登陸嗰個片就係頭先啱啱最嬲嗰個。呢件衫梗係唔係我帶過去㗎啦？呢個旅程咧，我哋就係由嗰件衫咧，我想講咧，如果你哋去到呢一個烏蘭哈達。
火山咧，中女會包你呢件衫，大家咧就可以同我一樣咧，着上呢一件宇航員服，感受下登陸火星嘅感覺啦。啊！呢個塔爾子又係唔小心買咗好多嘢嘅地方啊，見唔見到啊？呢隻手。嗱好啦，我哋再定翻鏡嗰個塔爾子前邊嗰個。塔爾子前面係佢。係啦，呢套衫我哋定一定鏡先。係呢套衫係就係中女會包你嘅一套衫啊！好好玩啊呢個，同埋咧，就算你個小朋友咧，佢有迷你版嘅，然之後你就會見到呢個火山，係啦，就會有好多唔同嘅呢一個登陸呢個火山嘅呢個宇航員啊咁樣。係啊，繼續播，睇下有啲咩 recall 翻要講下先。你睇下我去咗火山嚟為呢個中女插旗嘅嘉賓。我哋就係由敦煌。哇！呢個莫高窟又係非常之值得睇啦。係有直飛。嗱，你見到我嘅着裝咧，中女嘅包機咧，其實由敦煌開始咧，其實仲係好凍嘅，因為咧比較高海拔嘅嗰邊係。但係去到沙坡頭咧，你開始嗱呢度仲係凍凍地啊，落雨啊咁樣，但係開始越着越少，爭在未着呢個比基尼嘅啫。嗱，翡翠湖啊，凍到傻咗啊！大家記住着多啲衫去啊，唔好抵爛貪燒傷啊！嗱，呢個酒莊咧都係我成個行程咧非常之推介，因為點樣咧？我哋入到去，諗住聽下啲紅酒嘅 course 啊，係啊，咁啊飲下當地嘅紅酒啦。咁原來咧好多外國人係會去呢個酒莊㗎，因為咧佢哋個好奇心非常旺盛啦。佢見到個酒標上住，咦？點解呢個紅酒係寧夏產嘅？佢哋就會專登飛過嚟寧夏咧睇下呢度嘅酒莊啊有啲咩出品。但係最勁嘅唔係呢樣嘢，係如果你都想有機會做下呢一個酒莊莊主，有一個非常之抵玩嘅方式咧，就可以喺度實現到啦。咁我哋特別登場人物，我哋嘅阿陳生啦，大家之後知道佢係邊個㗎啦，就會咁睇片度啦，到時咁樣咧，阿陳生咧當時當刻原來發現咧係可以認購一小塊呢一個葡萄園嘅地㗎喎，種自己嘅葡萄，種自己嘅葡萄，然之後1年後咧，你就可以用郵寄嘅方式得到翻你呢一塊葡萄園種嘅葡萄嘅酒咧，就可以寄翻俾你啦，係咪好好玩？而且咧，你仲可以咧設計自己嘅酒標，俾佢去貼上去。好多 artist 都有做，我佢哋嗰日見到阿蔡少芬啦，好似阿范冰冰啦等等呢啲咧，都有去嗰度咧去訂佢哋自己專屬嘅葡萄園嘅葡萄酒嘅。咁而且咧好多都係得獎嘅紅酒嚟嘅，你仲可以揀唔同嘅價位。咁你哋估下啦，要認購一個葡萄酒60支啊，60支，你估要幾多錢啊？估下，冇獎問答遊戲，10萬太多啦，估唔到啊！真係，你哋估下咧，嗌下啲數字出嚟。我哋有份神秘禮物俾你嘅。幾多啊？咦，你好近啊！係完全唔過1萬蚊嘅，係咪好嘩然啊？我都好嘩然。唔小心佢就做咗陳莊主啊！我就冇，因為我又唔算飲得太多，我諗住到時叫個陳莊主咧就俾幾支俾我就算啦咁樣。咁所以呢個係一個非常之好嘅體驗嚟嘅。如果咁啱你嗰個行程有屋企人生日，呢個係一個我覺得係非常之好嘅生日禮物。講起我都覺得後悔，點解我唔訂咧？當時當刻，而家好似蘇州過後就冇艇搭啦，真係。嗱好啦，咁因為時間上面嘅問題啊，咁咧好多謝阿堂妹咧，今次嚟到我哋嘅會場咧，為我哋香港中國旅行社咧介紹我哋嘅下半年嘅團隊咯喎。但係我哋依家有4份禮物咧可以送俾大家㗎。堂妹，我想問啦，4份禮物你問4條問題啦，好唔好啊？咁我哋送翻4份禮物俾你哋啦，好唔好啊？可以啊。OK 啊。好啦，咁首先咧，大家話有睇西藏嘅片啊嘛，咁究竟咁其實我哋有一個系列嘅喎，究竟我跟住中旅去咗幾多個大嘅地方咧？舉手。邊4大嘅地方咧？黃色衫呢位先生，4個地方啊，堂妹同我哋去咗4個地方， 4個大地方，講其中2個啦，唔使講係4個嘅，其中2個頭先都講出嚟㗎啦。啱啱講完啫喎。係，仲有邊啊 ？OK，啱，長江三峽同埋西藏。
好啦，仲有3個問題。好啦，嗱呢個真係考大家。頭先話世紀遠航，下一次出發係9月幾多號啊？綠色衫呢位先生，好快喎！呢位先生9月，大聲啲。長江三峽由呢個21號，21啱，係啦，9月21號啦。咁大家咧而家已經開始可以報名定啦，報名啦，因為都我嗰上一次去咧真係 full house 㗎真係，所以咧啲房有8個類型，但係咧都唔係好多房㗎咋，你唔好以為嚇仲好遲先報啊，即係9月先報咁樣應該冇㗎啦，咁所以大家就真係要早啲啦咁樣。好，仲有2個問題。仲有2個問題，不如你諗一個啊？我諗一個啦，好啦。係啊。咁啊，好，咁多位，堂妹頭先穿着咗一套乜嘢嘅好特別嘅，有小朋友都可以着嘅衫。Bikini 係嘛？太空衣啱嘅。太空衣冇錯，大家咧去到記住玩啊！真係呢個好得意嘅呢個體驗，係啊。嗱，最後一條問題啦，就係話咩咧？頭先堂妹咧都講咗，佢去咗一個地方，佢非常之中意嗰個地方喺邊度？係啊，而家覺得後悔冇做到啲嘢啊！唔係，後悔沙波頭我玩咗啦，好好玩啦！嗰位酒莊啱啊，酒莊啊！大家記住要。如果你中意飲酒，係咪中意飲酒㗎？都唔係，但係都可以做下莊主嘅。好啦嗱，真係巴閉嘅呢樣嘢。咁多位，因為真係時間上邊咧，後邊係咁圈我哋啦。咁啊，我哋今日咧好多謝咧堂妹咧嚟到我哋嘅會場，為我哋中國旅行社介紹咗我哋嘅特別嘅行程。多謝港中旅。希望大家好快咧就可以睇到我新嘅呢一段路線嘅片啦！希望大家可以多多支持啦 ，thank you 大家。大家留意啊，堂妹嘅 IG 啦、Facebook 啦，咁我哋仲有一個咧就係話喺我哋後邊咧會有一個行程上邊嘅介紹嘅，例如咧就係呢個中環南北疆嘅15天深度遊啦，1年1度嚇西藏雪頓節。好啦，仲有我哋一個直飛敦煌金青大環線嘅一個團隊。好玩啊！我哋頭先講咗嘅咯喎，9月21號長江三峽6天、7天、8天世紀遠洋號包船嘅行程 ，OK。8天啦，6天好趕，我自己 personal 講嘅，8天好玩啲，8天好玩啲，冇攰，係啦。嗱，今日啊，堂妹報名優惠啊，憑住呢個 ITES 嘅呢個曲咧，2人同行減500蚊一位啊嚇。咁大家咧就係啦，大家其實仲有其他嗰啲團咧，我都一路見到掃住佢朋友圈咧，都覺得好值得去報名㗎。冇錯，係啊，所以咧大家可以去翻中旅嗰個 counter 嗰度咧去睇一睇啦。我而家諗住落去睇一睇，大家可以跟我一齊落去好冇 ？OK， 一齊 let's go。順帶一提，我哋仲有一個6月27號張家界中國旅行社嘅專列包車啊嚇！有冇位啊？有位，少，希望大家踴躍支持我哋。我要報呢個。好啦，多謝堂妹 ，OK。之後見，我哋落去攤下見啦，攤下見。